起西班牙，你可能會諗起鬥牛、足球、陽光與海灘，同埋好多嘅靚女，哇！真係諗起都想搬過嚟住啊！但係搬嚟西班牙難唔難嘅咧？原來最少50萬嘅歐元呢，就可以搬到嚟西班牙。買完樓9至10個月就可以攞到居留身份。你冇聽錯啊！如果住滿5年呢，就可以申請永久居民身份；10年呢，就可以申請埋入籍添啊！不如今集免費機位就帶大家去西班牙睇樓，睇下啱唔啱大家心水啦！哇！見到入邊有個好正嘅嘢，真係平到黐線喎！咩事啊？你打幾錢嚟200-300萬咯。哇，有錢喎，富婆。我都想。出發之前，梗係問第一個最緊要嘅問題啦，就係你買樓有咩要求呢？我條件好簡單嘅，大概200-300萬啦 ，apartment 啦，近市中心啦，交通方便啦，附近可以買下餸啊，有啲鋪頭啊咁樣咯，旺中大靜，大概就係咁多啦，好簡單。我哋盡人事幫下你啦。嗱，第一間屋咧就喺呢一區附近嘅，我哋就會帶你去睇一間 villa。villa 喺香港係別墅嘛，但呢度就唔係別墅，呢度就係一個 house 嘅意思。你睇下啱唔啱你身水，但係輕輕貴少少咯。貴幾多？到時你問啦自己。你唔會令我失望噶嘛？我從來都冇令你失望啊，咁係你令我失望啫嘛。冇黐線，唔好講啲咁嘅嘢。OK， 唔好行啦。唔好行，唔好講，我哋睇樓先。OK，let's go。我哋而家去緊嘅呢個地方就叫做望美咯。如果你中意 F1 咧，就啱晒啦，因為咧佢正正就喺 F1 加泰隆尼亞賽道嘅隔離。聽講有好多嘅 F1 工程師都係揀呢區住噶。佢離巴塞隆納市中心15分鐘車程嘅啫。我哋今日睇呢間屋呢，就大概2000幾尺，有4間房、3個廁所，同埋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大家去睇下就知噶啦。到啦，就係呢間啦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佢就係一啲獨立屋咁樣咯，佢周圍個環境好有少少似香港村屋嘅感覺。好啦。哇！見到入邊有個好正嘅嘢，好大喎！裝修小舊啦，不過幾好用嘅值。哇！呢個重點啊，見到有一個好加分嘅位啊！哇！大家見唔見到啊 ？Swimming pool！ 黐線！英國邊有可能做到呢樣嘢啊？英國做呢個嘢應該首先俾個電費同水費已經黐咗線咯會。佢講明聽個詞咧係1年可能就係用40歐左右嘅啫，係極平啊！呢個係英國冇可能做到嘅嘢。哦，呢個仲有個搖搖床啊，跟住嗰邊有個床曬太陽啊，自己屋企就係一個沙灘。個廳又係正正方方，好好用嘅，我覺得佢啲位同埋空間好夠大。啲位真係點擺都得，即係邀請朋友嚟呢度玩係絕對冇問題。我哋而家上第2樓，上一層。呢個應該係個小朋友房，好似同啱啱 single room 差唔多大細。呢個係雙人房。哦 ，let's go。四正幾好。都係一樣咁大。同樣即係佢哋前後都有個露台咯。後邊就山景、樹景咯，呢邊就屋咯，不過幾正嘅。起碼有人嚟嘅時候都見到。係啊。喂，喺度啊，住喺度。喺度啊，唔記得揾唔到我啊！而家上2樓。哇！呢度好舒服喎，閣樓。呢間房我真係做咩都得，你變成一個打機房都得啊！跟住咧，西班牙佢哋咧就係好享受生活噶嘛，好需要一個休息地方嘅。That's why 佢哋會特登有咁嘅一個 area 咧，係放佢哋專門去休息啊、去玩樂啊咁樣嘅一個地方咯。呢一間房仲有最緊要嘅東西係冷氣啊！唔知呢度嘅冷氣費又貴唔貴嘅？始終有熱浪噶嘛。佢係夏天咁樣開20-30歐啫喎，咁可能會再多啲啦，視乎你開幾多部啦。但係呢個價錢係絕對相比英國嚟講係平到黐線喎。冷氣費就係平到黐線嘅，咁唔知呢間屋係幾多錢呢？
大概呢度450萬港紙左右。相比英國同香港呢個價錢，買到一個 villa 係非常之抵嘅一樣嘢。我覺得呢間屋好好，因為佢係好新淨啊，好似全部新嘅咁樣啦。我覺得叫做旺中帶靜啊，因為10幾分鐘就去到市中心。但係佢呢邊咧又係一個都幾靜啦，同埋唔雜嘅一個地方嚟嘅。我本身個人咧係自己中意 apartment 多啲嘅。咁但係睇完呢個咧，對於呢種 house 嘅印象都幾加分。價錢嚟講，應該對一般人嚟講係一個好相宜嘅價錢，因為呢個價錢買到 house 400幾萬 London 嘅話，應該係得1房左右嘅屋咯，同埋唔會太新淨咯。你可能要自己洗一嚿錢翻新嗰種。喺香港400幾萬買到應該300零尺嘅屋咯，1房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就唔會買得起呢間屋嘅。我梗係明啦，唔通好似坊間咁以為我 cap 咗好多水好有錢咩？400幾萬一炮過邊有可能啊？大家係咪好想知道點樣可以做到 mortgage 呢？西班牙係歡迎咧外國人去做 mortgage 㗎，但係咧就只可以做到5至7成嘅啫。換句説話，你就要準備30至50% 嘅現金嚟做首期啦，仲有10% 嘅其他費用啦。外國人買樓咧利率係比較高一啲嘅，同埋只可以貸款20年。好啦，聽到呢度你仲係好有興趣用一個非居民身份喺西班牙買樓嘅話呢，仲有一個入場門檻你要知道嘅，就係入息證明啊，年薪要有3萬歐元嘅。換句説話嚟講，每月大概25000蚊港紙左右啦，咁又唔算好過分嘅。不如睇埋下一間樓睇下啱唔啱自己啦，好唔好啊 Isabella？門口幾靚喎，有啲似嗰啲舊式酒店喎，幾有 feel 喎門口。好型啊！呢個 lift。而家我哋呢一區就正係巴塞隆拿嘅市中心，行去旅遊景點聖家堂啊，只係需要5分鐘嘅啫。我哋睇嘅呢個 apartment 就喺一個翻新嘅傳統大廈入邊，間隔嚟講啦，呢一間屋都有3房2廁噶，舊就舊少少，但係價錢都平啲啊嘛。不如由主人房睇起，睇下啱唔啱自己啦嘛。佢呢度都算幾大嘅，又係同啱啱嗰間比冇咁大㗎啦，同埋舊啲。不過佢都係一個可以3邊落啦，香港幾好可以3邊落。有殘舊喎。係真係比較舊嘅。It's a bigger one. With same size with 佢呢度都係一個雙人房，不過咧就明顯見到好暗咯，真係冇乜光咁樣咯。好似呢度好似拍戲嗰啲，有少少恐怖咯，即係舊式啲嘅樓宇咯。呢度似唔似嗰啲囚犯室啊？即係囚犯室啊？咁佢好過囚犯室啲嘅，有個窗口仔，不過不見天日咯，有時似嗰種。呢個就係好有佢自己味道嘅一個裝修，有即係好似有啲鬼片咪都係咁樣樣，跟住就閃乜燈嗰啲門咧，我驚鬼啊唔得。kitchen 呢個廚房好舊式嘅爐，裝修係傳統味道。但係有一個好大問題，我覺得佢 storage 位明顯少好多，一定唔夠位擺，即係上面嘥晒呢啲位。其實呢間房你都唔係好做到一個真係睡房㗎啦，因為擺張床就乜都擺唔到㗎啦。但係真係有一個好大問題，我覺得呢個陽光真係好唔充足，得第一間房有啲陽光嘅時候都辛苦長時間咁樣。睇落去 Isabella 就唔係好中意啦。睇埋呢個天窗，好有西班牙傳統特色嘅，可以同隔離鄰舍打招呼，望埋上去仲一望無際添。不過畏高就唔建議你望落去啦。So high 係幾型嘅成件事，但係我唔啱，即係對於我嚟講冇用，因為我畏高。呢度黐線高到好似可以拱一拱，跟住你就跌落去，你死硬咯。係咯。但係呢個市中心喎。市中心，但係你知唔知我哋啱啱行過嚟都要幾遠啊？我哋急步行，至少都行12分鐘啊！急步行，所以少遠啊！我覺得佢呢度啲交通。How much is this house now? How much? Sell 295。200幾萬港紙。又要講翻我永恆嘅金句啦，1分錢1分貨，所有嘢都有原因嘅，買定係唔買呢？ No，sorry。我覺得做投資嚟講幾好，因為我哋啱啱計過，因為佢呢度出租咧1400歐左右啦。
咁其實咧，你好快17年左右，你就可以換翻本㗎啦。我覺得投資嚟講係幾唔錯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熱門區、旅遊區嚟嘅，同埋下邊咧係真係有好多鋪頭嘅。咁又叫附近有地鐵站啊，呢度都係一個熱門，可以好快租到出去嘅地方。住就唔好啦，我真係好驚鬼嗰種感覺，心理陰影，所以唔好啦。今日喺短短時間入邊咧，就睇咗2層樓啦，一個就喺巴塞亞嘅近郊，一個就喺巴塞亞市中心。你會點揀呢？買嘅話，我一定揀 Villa 嗰間，正太多，但可惜我冇呢個 budget。西班牙嘅樓俾你嘅感覺係咪同其他地方其實都差唔多？同香港好唔同咯，但係同英國就我覺得都差唔多嘅，都係可能市中心嘅位咧多啲一啲舊式嘅樓啊，翻新完跟住再租出去或者賣咁樣咯，都係跟住遠啲咧先會係可能有啲 house 啊大啲嘅屋咁樣咯。如果有呢個時間又唔係咁急，咁咪睇多陣先咯。除非你好有錢，呢度買一間，嗰度買一間，唔後悔冇問題。即係我呢啲小市民就即係諗清楚啲會好啲咯。移民我就應該未必啦，我覺得語言係一個幾大嘅問題，因為其實呢度咧都幾多人係淨係識講西班牙文咁樣嘅，比較難溝通咯。即係我又唔係一個有語言天分嘅人，其實好難學另外一種語言嘅，咁所以就係咯，好大問題咯呢樣嘢就。旅行就夠啦，有啲嘢有啲距離好啲嘅，唔使一定要喺嗰度住噶嘛，係咪先？